雪的仙境有吧。冷漠夜风决绝意世，美丽藏身于污泥，要望见光雨便要清洗，挣扎情感的执迷。老龙哥都是违法，违咩法啊？嗯，唔觉得违法。嗯嗯，如果系违法咧，就政府一定嚟啦，地政署政府一定嚟干涉你。你问政府，你问政府咩事？同政府讲啦，系咪啊？我哋居民喺度咁多年，你哋问问政府啦。再一多付自己摧毁，这样算不算浪费？开一两尺自己出轨，这是对谁作弊？今天亦都冇证据显示我哋有任何同事系会为咗惧怕权贵而喺呢一度冇处理咯。如果我哋自己处方入边有一啲执管嘅时候有不足嘅，我哋自己都要承认。关爱太多，记住放低，放下无需的痴迷。我喺呢度四十几年啦，全部都唔舍得，有咩住啫？仲有得住咩？放在那你的掌声。